Hello，又係我 Angela， 今日翻咗嚟荃灣，我哋今日睇御海。我哋今日睇呢一套御海，堪稱荃灣樓王，亦都係區內最少伙數、有低密度嘅大單位屋苑，最細單位都係3房起跳，每一戶都有專屬海景。咁可以見到屋苑設計都比較歐陸風格，而且有好多旋轉樓梯嘅。見唔見到頭先呢個西南汀九海景？我哋今日嚟到咗御海睇呢個實用面積728尺3房1套，連埋儲物室，2間房、廳房同客都係望住呢個西南海景。入到主人房啦，咁望一望個主人房空間先，咁非常之闊落啦。咁呢邊亦都做翻個極深嘅一個入牆衣櫃，冇問題嘅。咁主人房套廁就原裝啦，亦都係攞翻浴缸嘅設計嘅。好，咁我哋一路咧就望一望翻個廁所呢邊，都係原裝設計，仲有埋個浴缸嘅。咁入到埋嚟呢個緊廚房，咁可以見到3個爐頭明火煮食之餘咧，咁呢度一路煮飯一路洗碗都會望到呢個西南海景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儲物室啦。今次呢個御海房盤非常之罕有，有興趣嘅話記住嚟搵我，拜拜。